媽，母親節快樂啊！媽嗱，你今日咧就休息翻一晚，我今晚咧帶你出去食靚嘢。好啊，咁我今晚唔使煮飯，好開心啊！咁但呢啲今日呢就比較齊人喎，咁我呢就煲翻一個棒魚酥瘦肉湯飲下先。好啊，今晚咧有媽媽靚湯飲啦。媽，你煲呢個棒魚酥湯用咩配料嚟煲㗎？嗱，我就係用呢個棒魚酥啦，嗱，同埋呢個貓貓草啦。嗱，呢個海馬呢就兩隻，一隻公一隻乸嘅吓，咁啊冇花果啦、桑黃啦、靈芝片啦，呢個土茯苓啦，咁啊加兩粒椰棗落去吓，嗱咁啊飛好水你啲紫線骨啊同埋瘦肉啦，咁我準備做噶喎。嗱，你啲棒魚酥呢，我就已經浸咗有半個鐘噶啦，咁啊然後呢嗱咁剪到佢一盒盒啊吓，咁啊洗下佢啲沙啊，係咪啊？媽，其實呢個棒魚酥湯咧，我哋飲咗之後咧有咩好處嘅？嗱，我哋飲咗之後呢，唔使話個身體裏邊啊生埋晒一球球啊，一節節啊咁，一年呢慳咗好多錢噶，唔使用埋晒啲冤枉錢啊！咁係咪咩孕群都可以飲㗎？啊，咁啊一家大細都可以飲嘅，但呢啲孕婦媽媽唔可以飲，因為有貓貓草啊嘛。哦，原來咁嘅。嗱，水滾喎，我將清洗乾淨嘅湯料呢就倒落個湯包嗰度先。嗱，跟住呢就落埋你啲棒魚酥啦，同埋你嘅新會親貝。嗱，飛好水嘅瘦肉啊、紫線骨啊，倒埋落去。哇，夠晒足料啊！咁就冚蓋，大火煲滾，然後呢轉中慢火煲佢1個鐘頭就飲得噶啦。媽，你會煲湯咧？你夠晒重本啊！真係啊，今日一年煲佢10零20次呢，就幫助到你哋好多好多噶。媽媽出嚟！哦，出嚟做咩啊？睇我送俾你個畫畫靚靚啊，係我送俾你噶，係爸爸畫噶。啊，響斑斑畫噶，哇，真係好靚啊啲花花，哇，兩邊都有喎，仲寫住李家豪喎，哇，真係好靚，謝謝你喎。送俾你噶。媽媽仲有啊，姑姐送俾你嘅衣服靚靚啊，哇，等陣再去貨機試一下咯。好啊，啱噶啦。阿姑姐知道我着有幾多碼衫噶喎，真係幾靚噶喎，謝謝姑姐啊，同我吓。嗱，啲湯係飲得噶喎，哇，你睇下幾靚，嗱，好濃郁喎，咁啊落啲鹽落去就飲得啦。好香啊！嚇嗰陣味。係啊，佢顏色係咁好濃郁噶啦，係咪啊？哇！啲湯色。係啊。嗱，咁你啲棒魚酥咧，一定係要瀝翻起佢，一落雪櫃2次煲佢先冧噶喎，一定要食晒佢啊吓！哇！睇下正大嗰啖湯，湯渣都要食埋佢啊！正啊，真係。好，飲一碗媽媽靚湯先。哇！睇下湯色幾靚，真係好香啊！正啊！細佬啊，好飲啊！好好飲，好啲好好飲。好掂好好飲啊！咁你就快啲飲啊喎吓！各位姐妹們，嗱，你啲湯呢，我建議你哋呢，一個月呢煲2次俾屋企人飲吓。咁啊，平時呢就唔使去咁多嗰啲咁嘅實住噶啦啊，慳咗好多錢噶。